位朋友們，你哋好啊！呢度咧就係馬來西亞咧檳城嗰處咧食齋嘅。咁有啲咩好食咧？就帶大家去睇睇啦。你睇好多菜㗎樹。嗱，2000年代入邊咧食齋咧真係好多菜，唔係淨係青菜豆腐嘅啫。呢處咧就係馬來西亞檳城啦。佢攞乜嘢嘅真係食嘢。咁樣檳城喺邊處咧，就要帶大家睇下地址喺邊處。如果你有嚟到馬來西亞咧，檳城咧喺邊處食齋咧，地址咧就喺處啦。咁咧你咧就 post 下個地址，到時你自己揾下 Google。OK，要食齋就嚟到呢處啦。OK。